冇咩錢賺過，咁樣又搬到阿媽都唔認得喎。咁你廣西嗰邊，哇！咁你做兩嚿幾水，租金都要1嚿水咯，咁都冇咩錢賺咯，冇咩利潤喎，真係好低利潤喎。唔係嘅，唔係㗎，我都用緊咧，我都用緊，唔錯㗎。阿楊哥下午好啊，楊哥。人氣票啊，有冇人氣票啊？幫我着個燈牌咯。如果你哋唔識着人氣票咧，就唔識得點燈牌，就幫我調個心心組做數據得唔得啊？你哋唔係，佢哋砌長城啊，平安砌長城㗎咋佢哋。我同你講咧，1369開部車過嚟呢度兜兜咧，就個個都散晒噶啦。你以為啊，平安走得好快噶，真係走得好快噶。幫我點點讚讚啦，你哋得閒就幫我喐下手指點點讚讚。夜貓姐下午好，多謝晒啊，多謝晒大家啊！呢度公園都唔錯噶，呢度。夜貓姐邊度人啊？夜貓姐，我哋呢邊啊，努力爭取。我同你講，我今朝先係擺到9點鐘。陽光人係咪啊？我今朝早擺到9點鐘㗎咋，擺到9點鐘369就講啦，唔俾擺啊！而家擺攤都冇得撈啦，擺攤都。嗱，翻到呢度樹底下咧，佢就好涼爽個。擺攤咋，夜貓姐擺地攤㗎咋，有咩得好做啊？我擺地攤啊，早上。租金貴，其實就唔係話冇得做，租金好貴。廣州嘅租金都好貴㗎。啊，你去拖翻嚟，啊，你幫弟弟開翻嚟，開翻部車嚟，去開翻嚟，開翻部車嚟。阿老陳忙咩東東啊？老陳。嗱，落來弟弟教你啦。啊，俾個哥哥就弟弟啊教你啦。弟弟教你啦。啊，弟弟教你。唔係溫泉，呢度係增城嚟㗎。破費啦，老陳，破費啦。點點讚讚啦。啊，讚讚係免費㗎。呢度係增城啊，唔係從化啊。多謝晒夜貓姐，多謝晒你哋嘅點讚啊！講真啦，我都係想將人氣做起身，第日係帶貨個係咪？你嘅初戀喺我隔壁啊？邊隻係啊？老陳，你吹水啊？阿老陳都變咗吹水鬼啊！老陳，你識嘛？你教佢開啦，落嚟俾弟弟教你開啦。呢個開得耐咧，佢又唔肯開啦。你弟弟教你好唔好？俾呢個哥哥做弟弟教你啦。姐姐開邊咧？你坐嚟呢度啦，啱啱啊？你坐，你姐姐啊，喺度。姐姐就開。等阿弟弟教你哈。姐姐哟。哇！多謝晒647，多謝晒你嘅人氣票啦。哎呦，謝姐姐。嗱，係咪？等佢教你啊嘛。一陣間先俾你哈。嗱，你轉一圈咧，就俾個 BB 玩一陣啦哈。嗱，佢喊啦，你俾佢玩一陣啦。頭先都究竟都要想搞啦，頭先都想玩，依家想玩啦。喺增城啊，仲係喺邊度啊？老陳，你講嘢啊？姐姐落嚟俾坐，好啊。嗱，你開一圈就俾佢玩啦，好冇？啊，你開一圈先吓，啊，開一圈先，
係喎，夜貓姐呢個係二胎啊，二胎呢個。哎呀，嗱，嗱，姐姐攞佢啊，姐姐攞佢啊，OK，哎呀，平時間我好少帶佢出嚟玩㗎，就係今日得閒就帶佢出嚟玩下。成日跟住我哋出去擺攤啊，早上太早起身咯，俾佢玩玩啦，好唔好？啊，俾佢玩玩啦。邊度？我嗰度啊，我增城嗰度啊，阿老陳係咪啊？係咪我哋增城呢邊啊？多謝你嘅心心啦，老陳。嗱，你俾佢玩玩嘛，孤寒佬。俾佢玩玩先，我哋喺屋企大把時間玩噶嘛，好冇？唔使攞翻，等佢轉一圈翻嚟先，好冇？你真係喺增城呢邊啊，老陳？咁你點解飛咗佢㗎？啊？咁你點解飛咗人㗎，老陳？嗱，大家坐啦，好冇？大家坐啦，一齊坐啦，好冇？嗱，你又坐上去啦，你又坐上去，好冇？得喎。啊，一齊坐啦。點解佢飛咗你啊？點解佢會飛咗你啊？嗱，連咗10年喎，姐姐開餐。你成日8+1係咪啊，老陳？嗱，唔係，俾一齊玩好冇？嗱，我哋又坐上去啦。嗱，姐姐坐前面。嗱，我哋大家一齊坐啦，好冇？嗱，姐姐你鳳姐坐。嗱，你坐後面，你坐後面啦。你又坐呢度，你又坐。坐這裡。嗱，一齊坐，一齊坐。姐姐又唔睇咯，係嘛？姐姐又不行啊，又不給你啦，還有不敢。俾人哋玩玩先，俾佢玩玩先嚇。好呀。俾佢玩玩先，知唔知？佢做咩又飛咗你啊？咁佢點解會飛咗你咯？啊？你係有2+1啫係嘛，老陳？冇理由㗎。有乜可能啊，老陳？嗱，你放手啦，嗱，去開翻。如果唔想拖咪講聲話就唔幫你拖啦，就自己攞出去商店去拖。咁飛咗你都有個原因㗎嘛？你話係咪？冇可能話無緣無故嘅飛咗你㗎。佢做啲踩呢個嘅，呢個嘅。快來妹，過來妹。勝哥哥又偷懶啦，勝哥哥收工翻搬完未啊？3+1、4+1、8+1，你樣樣都齊，你應該係樣樣都齊，仲未收工㗎，仲未走㗎，而家5點鐘咯喎。嗱，你睇下，我哋出街就咁嘅啫喎。唔係咯，係咯，加油！哇，好熱啊！今日好熱啊，着短袖都熱到媽都唔認得啊！你以前同我乜嘢一樣先，老陳？你冇講話我以前係點樣啊？你老實講喎，老陳。就可以過去炒啦，趁人少就認咗佢。係啊，知道嘛？人多你又咪鬼認喎，人少又怕乜嘢？咩啊？擺攤就冇啊？過來多。多。阿妹。
快來！阿老陳，你以前都係擺攤嘅咩？老陳，啊？你以前係擺攤咩？冇聽你講過喎。我真係唔知道你係阿老陳，我都冇見過你，我又點知道啊？我話真係唔知道你擺攤喎。嗱。好多人呢，佢都中意擺攤揾翻嚟個米，但係呢，佢就唔中意擺攤個，覺得擺攤冇前途啊！人哋個個都係咁諗，唔出奇個。我自己認為就咁，好似點講呢？啊，人哋都覺得感覺到人哋擺攤嘅比人哋低人一等咁樣，有啲人個眼光佢就咁樣個。係啊，有啲人佢就係咁諗噶。好早係咪啊？你早啲識得我，你而家識得我都唔遲啦，老陳係嘛？你睇我幾多嘢講係嘛？啊，你開心可以同我講，唔開心亦都可以同我講。個個都係我。個個都係我舊年開始識㗎，係咪？過咗1年咯。你60幾歲啦，咁我又唔見過你，我又唔知㗎嘛，係嘛？年齡係一個數字嚟㗎嘛，老陳係咪咯？年齡係一個數字嚟㗎。老又唔係代表乜嘢，你個心態好就得噶啦，老細。你話係咪心態好就得噶啦？阿妹，你個車車啊，妹。你放好那个袋子吗？一个啥袋子？一个啥袋子？不要跳啊！你放到没有？我到處走啊！我要上去，我要上去，我要去下面。没有，没有。要拿袋子，拿一袋袋子，就想玩。師傅，你嘅心態唔好啊！你嘅心態非常好，非常好就得噶啦。非常好就得噶啦，哦，比我仲要自信，係嘛，四哥哥係嘛，比我仲有自信咯。我唔語音啦，今日唔語音啦，老陳，語音唔到啊，我要帶住呢個細噶，呢個細嘅唔可以離開視線啊。乜嘢啊？阿太子餅？乜嘢黑啊？黑掹掹係正常噶。我冇攞過個咪啊，我呢度好嘈噶。係啊，我下次上線我先拉你，知道嗎？你一打字咪仲好咯，個打字咧你可以鍛鍊下你個手，啊靈活下，係咪啊？釣魚咪釣魚咯，釣魚就佢自己會上鈎噶嘛，又唔使你餵佢，乜嗰條魚要你餵佢嘅咩？你丟落去佢就會上鈎噶啦，即係好似我啲女人咁樣係嘛，氹兩氹咁樣，你話係咪？乜釣魚都要使錢噶嘛？我呢度免費釣魚噶，我哋呢度免費釣魚噶，知冇知啊？妹過嚟妹，乜嘢？東尼哥。
好彩你叫羅定妹啫，冇叫山妹啫。啊，叫山妹就想揼你一身㗎，東尼哥。呢排你忙咩啊，東東啊？阿東尼哥，阿妹你過來，妹妹。阿妹妹你過來。三妹你個閪佬啊，叫多幾次。唔係三妹又冇咁靚個，你以為啊？叫靚女得咯，冇使叫老闆娘個。蔡增城咯，蔡到邊度啊？四眼仔，蔡增城啊！走佬啊，準備走佬啊！啊，執子之手，魚仔走佬啊！叫老婆就要俾伙食費嘅喎，你諗清楚喎。啊！这是一道太陽，然後它就會變色，是吧？回去就會變。笑咩嘢啦？靚㗎！我哋呢邊釣魚真係免費㗎，呢邊釣魚。過嚟沙莊賣百潔寶。冇啊，唔想去沙莊啊！唔想去沙莊啊！去沙莊做乜鬼？啊！沙莊嗰啲都冇消費㗎，你叫我去沙莊，叫我沙莊倒閉咩？暫時都唔想去啊！聽日來賣啊！唔去沙莊，沙莊好少人㗎。求其揾個細市場都好過沙莊。去一次怕一次，我郵費都蝕閪埋啊！去沙莊，你以為我講笑啊？求其增成一個細市場都好過佢，知冇知啊？嗱，星哥哥嗱，出去行街啦！我哋平時間咁樣出去行街㗎，係嘛？啊，差幾遠？以前呢就孭個背包靚一靚。出去行街，而家行街咧就攞個購物袋。喂，沒關係。一手錢來啊！姐姐同你講對不起啦。好多人賣係咪啊？下次先啦。唔係唔想去啊，增城佬都唔想去啊，增城佬去一次又係怕㗎。又多烏蠅，生咩氣啊，老陳？你阿姐姐我冇生氣啊，生咩氣啊？好地地使咩生氣啊？阿妹你去開翻部車車，阿妹去開翻部車車啊！嗰部車車俾人哋開走㗎，去開翻部車車。哦，嗱，我哋開翻部。叫靚女，叫乜鬼師傅啊？差啲你又倒閉㗎啦！你又話賣百潔布，阿黃燕係嘛？阿妹嗱，去開翻我哋部車車。日日都叫我過嚟食飯，你個閪佬！着個燈牌你都唔捨得，你同我講叫我過去食飯啊！到時候費事我冇米埋單咯。過來。冇啦，呢度嘛，呢度。嗱。嗱。點個關注喎，嗱一齊開好冇？嗱一齊開啦，一齊開好冇？呢個都係弟弟嚟㗎，唔係姐姐啊。唔開啦，又唔開啦嚇。又唔開啦喎。嗱，呢個，嗱，姐姐開嘢啦，開咧。
À, Lỗ Chấn,你ở邊度釣魚啊？Lỗ Chấn，邊度釣魚啊？阿妹嚟過來，阿妹。好熱啊！今日真係確實太熱啦。阿妹，嗱，北江即係喺邊度啊？清遠北江係咪啊？想唔想食？阿妹想唔想食？波狗想唔想食？嗱，係咪清遠㗎？我而家咪一路湊細路哥咯，我有咩得好做啊？我咪湊細路哥咯。寶寶呀！我有咩好指點啊？你睇唔到我都冇開檔咩？四眼仔，我自己都冇開檔，有咩好指點啊？啊，你覺得我有咩好指點啊？你話係咪啦？嗱，過嚟妹妹。我都唔知。叫我開播形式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妹，你過嚟，妹過嚟。我日日都開播啊，老陳。幾時有冇開播啊？我日日都開播。總之咧就比沙莊多人啊，絕對比沙莊多人。姐咩㗎？幫你第一個咩意思啊？幫你揾個歡啊，係咪啊？老陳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幫你乜嘢？我唔知道你講話幫我乜嘢咯。你話幫你乜嘢東東啊？波狗快來，點個關注咯。嗱呢度啊呢度啊，點個關注知唔知道？各位。要玩个谁的玩具？你的玩具。阿小香菇、小冬菇、阿冬菇佬。你唔識講普通話，你而家咪掂水咯，老陳係咪？係啊，你而家咪掂水咯。係啊，播咗成年㗎啦，唔經唔覺又1年多㗎啦。小香菇忙咩東東啊？呢排啊呢排又忙咩東東先？係嘛？翻嚟妹妹。瞓唔着就過嚟廣東揾我，過嚟廣州啊，過嚟廣州旅遊啊，小香菇，知冇知啊？唔食得噶，過嚟塗，過嚟塗咗佢，塗咗佢係啊，聽話，係喎，聽話哈。你冇嚟過廣州係嘛，小冬菇？發夢啊！你而家眯埋眼發夢都會來添，啊！夢入邊乜嘢都有，小香菇、阿藍天、三妹妹妹，
係啊，乜嘢三妹妹妹啊？幫我點點讚讚啊！咁樣喐下手指頭點點讚讚，知冇知啊？阿妹妹你攞過嚟，我幫你搣，妹妹過嚟幫你搣。係喎，你想搣咗佢係咪？嗱，咁樣飲。塗咗呢啲先，塗咗呢啲唔食得㗎。我執垃圾食喎。點可以溝到我啊？點可以溝到我？啊，用實力啦，係咪？用實力溝㗎啦，用米啦，啊！你唔好話我拜金得㗎啦。你話係咪？踢球球係咪啊？未着燈牌啊，記得幫我着個燈牌啊，知唔知？我直播間就輕輕鬆鬆傾偈個，吹水個。阿公子哥，你又收工啦，公子哥。啊，你都冇知道我今朝早。多謝晒公子哥，我先踢咗曾成佬係嘛？咁我都要睇到你嘅實力先得㗎。啊，藍天，整一束玫瑰花出嚟，等我睇睇你嘅實力先得㗎，你話係咪？我就係除咗呢個東東有興趣，我其他乜嘢我都冇興趣。啊，明講㗎啦，真係明講㗎。你話拜金就拜金嘛，就係咁簡單㗎啦，係嘛？冇玫瑰花得㗎啦，想束玫瑰花得㗎啦。阿藍天，我相信你嘅實力個，你話係咪？你都未送過玫瑰花俾我啦，你仲好講啊，係嘛？阿公子哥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我今朝早，喂，唔好抄垃圾，阿妹。我梗係大把米㗎，一袋米有排數。你抄垃圾緊你啊？咁抵死啊！我哋去開車車好冇？你攞翻部車車啦，好冇？阿妹去攞翻部車車啦，去攞翻部車車啦。多謝晒啊，2號，多謝晒藍天，謝謝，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。嗱，過嚟，嗱，牛腩塔仔嘅喎，諗清楚好你先好溝我喎嗱，睇到嘛？嗱，睇到我嗰隻牛腩塔仔喎，有米得㗎啦，你有米得㗎啦嚇，啊藍天冇使咩實力個，有米得㗎啦，唉，公子哥你都唔知道，我今朝早9點半鐘咧我就要全部收好啊！十幾個369一路吹一路盯住我嚟話啊！佢話你收工收咁慢，9點鐘收到9點半你仲未收好，咁嘅發瘟啊！想揾2蚊我都難啊！真係要交租㗎，如果唔使交租我都唔想理啦。問題要交租個。這個買了多少錢？這個買了，別人送的。哦，別人送的。應該要幾百塊吧？幾百塊錢肯定要的咯。應該要啊，那個電池我又換了電池，那電池都100多啦。電池100多哦。你早上睇到係咪啊？你係咪仲喺中國啊？藍天。我知道你係邊個啦。對翻佢玩一圈先啦，好冇？好，嗱，一陣間再俾你哈。啊，因為佢咧又唔肯噶啦，嘿。嚟，姐姐嚟，過嚟。啊，一陣間又俾你玩哈。好，嚟。你喺深圳，你唔係出國嘅咩？係。嚟。阿香你，我都知道係你啊。你只不過改咗名啫嘛，係嘛？嗱，牛腩搭仔，啱冇啱咯？嚟，去坐。嚟，嗱，哥哥去玩噶啦。你喺深圳幾時又踎翻喺深圳啊？哦，翻過來清明係咪啊？
我都唔知幾耐都未翻過去啦。也是很远啊。阿薯片收工收工，個個都收工。姐姐開車，即係你而家喺一路都喺深圳嘅，你就唔使出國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肯定踎喺中國好啦。係咪出國揾得多啲啊？藍天？啊，公子哥又俾你講啱咗喎，11號、12號有暴雨喎。啊，11號、12號有暴雨。約你哋啊，約好你哋喺度吹水啊。從檢查好，啊，謝謝啦。下個月又去加拿大啊！謝謝姐姐。你阿姐姐我都未去過加拿大，我都未出過國，我都未離開廣州，得個聽聽，得個講講就算噶啦。睇天氣食飯啊，真係睇天氣食飯，擺攤都唔好撈啦，真係唔好撈啊！今朝早人家同我講，成條街最慢咧就你做嘢，9點鐘叫收工，收到9點半咁樣，冇用噶，公子哥，我哋冇前途噶，真係冇前途噶。人哋最睇唔起咧就係擺攤噶，真係噶，人哋最睇唔起就廣東嘅，擺攤嘅唔係廣東，冇翻羅定噶，藍天冇翻。過年嗰陣時唔係翻咗咩？有呢個米我都可以出啦，使咪揾個黑人噶？你又真係搞笑咯，係嘛？有呢個東都可以出啦，出個。你以為咁唔使話揾黑人噶？咩開個美人院啊？冇咁嘅實力喎，你帶我出去，我都驚你賣咗我喎，藍天你啊！算啦，我老老實實踎喺廣州算鳩數啦，使出國做乜嘢咯？曾經咧，我係諗過去泰國玩噶。以前有米嗰陣時候咧冇錢，咪有米嗰陣時又冇時間。有時候有時間嗰陣時咧又冇米，所以我一路我都係踎喺廣州噶。小香菇又喺度吟詩。我當時我係諗去泰國玩嘅，想去嗰度玩嘅。唉，公子哥，我同你講，老老實實同你哋講一句，擺攤揾返嚟個米，個個都鍾意，但係擺攤嘅人冇一個會鍾意。我自己認為就咁樣，感覺到好似低人哋一等咁樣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所以點講呢？我都唔在乎㗎，你知嘛？你知唔知我返到屋企，返到我哋羅定嗰邊，我啲同學問我做咩工㗎？問我喺廣州做咩㗎？做咩生意㗎？做咩工㗎？咁樣我從來都唔同佢哋講㗎，講咗費事人哋唔知點睇你，真係唔知點睇個。手機都有得睇，手機係手機個。邊度係落雨啊？落你個頭啊！冇落雨啊！我哋呢度有人游水啊！你睇啦嘛？嗱，咁樣，睇啦嘛？係有人游水啊！真嘅。嗱，睇啦嘛？咩啊？三橋啊！成日諗住羅定三橋咩？呢度係增城啊，增城橋啊。30度都有啊，公子哥。30度都有。游咩水啊？姐姐，这快点对他。你的可以哦，你的心情很好。来，快俾佢。快嚟，我抄垃圾咗。
有蟲蟲嘅，蟲蟲啊，你知道嗎？哦，拍抖音啊！又拍抖音啊！翻嚟，去開翻部車車，開翻部車車，我哋。哎呀，嗱個弟弟又開部車車咯，快啲！哦，唔好去炒垃圾。嗱，公子哥就咁講啦，睇得嘛？嗱，又帶個細狗出嚟遛狗咯。嗱，一齊玩，冇打交嚇，一齊玩嚇。嗱，姐姐開邊睇啊？嗱，姐姐開邊睇啊？好，姐姐開。姐姐嘅語言啊！嗱，跟你說的。公子哥教我收垃圾算數啦，公子哥。哦。教我收垃圾算數啦，公子哥。唉，你有得帶嗰陣時咧，你又發頭暈咯。你以為啊？喂。總之就唔係你嘅，啊。總之就唔係你嘅閪佬噶。唔好去抄垃圾啊，知道嗎？嚇，抄垃圾有蟲蟲咬噶嚇，知道嗎？趴住個垃圾桶啫咩？一齊去玩，啊，一齊去玩，一齊坐上去，大膽啲唔怕㗎，你拖弟弟嘅手，你又想咯，你又想係你噶啦，富叔，你啊諗就好噶咯，嚟。冇搞，開心冇賣，今日湊仔，係啊，湊仔啊唔得閒賣啊。行啊，佢做到柴嘅嗰個行嘅啫噃。係啊，我嗰啲唔使租嘅，我嗰啲啊，廣州係我老豆嚟噶，我唔使交租嘅，你又想咯，食多堆蘿蔔頭，阿妹你坐住啊，妹妹，琪琪，嗱我同我琪琪喺度啦，好冇？嗱我同我多聲，嗱我哋去行，去前邊嗰頭，開去啦嗱。開啊，姐姐開啊，嚟開姐姐，開姐姐。冇啊，你費事養，你有冇呢啲咁嘅機會啊？你又費事養。你有冇呢啲咁嘅機會先講？公子哥，我平時間咁樣擺攤同埋收垃圾係冇分別㗎，你冇以為啊，好狼狽㗎，你知唔知？真係好狼狽㗎，冇俾人講嗰陣時仲好啲，俾人講嗰陣時，有啲369好鬼衰㗎，唔係話個個都好似你咁好講㗎，真係㗎，唔係好似你咁好講㗎。我都話我直播間有一個係。係廣州河南嘅，就係你一個，仲有一個係花都嘅，都係369，四個369，有一個廣西個，4個369喺我直播間，佢哋都比較好講啲，真係比較好講啲個。講真啦，即係點講咧？你個個都唔容易㗎，你咪有時候。該鬆嗰陣時咪鬆一下咯，就係咁簡單啦，係咪啊？有歌喺度係咪啊，老陳？唔係話搶唔搶風頭，有啲好閪衰㗎。佢來到你前面，佢唔係話叫你收攤，唔係話叫你收檔。今日嗰啲369佢係好好傾。佢話：阿靚女，你9點鐘收檔，收到9點半咯喎，咁樣。佢係比較好傾。你知唔知菜其他地方有時候喺花都啊？直情來到你面前，丟你啲嘢，真係噶，丟你啲嘢噶，你交咗租都冇用，你去投訴都冇用。增城呢邊都可以，可能係講增城話，仲係唔知咩原因啦。呢邊咧都唔會話咁粗魯嗰啲人，我試過好多次噶，係啊，試過好多次噶。佢來到你面前，佢丟你啲嘢嘅喎，佢唔理你咁多，將你啲嘢掉，全部都灑喺路中間。我曾經試過啊，公子哥，佢將我嗰陣時係賣緊拖鞋，嗰陣時天熱嗰陣時啊，真㗎，我曾經試過佢將我啲鞋啊
全部掉落垃圾桶去啊！係啊，我嗰陣時擺喺邊度啊？擺喺花都啊！佢來到我前面，佢又冇出聲喎，佢企咗一下，佢冇出聲喎。咁我又唔知道佢會講噶嘛，係咪？我又唔知道佢會講，我諗住係交咗租噶嘛，交咗租就穩穩陣陣噶咁樣嗬，又冇人話俾我聽，佢將我啲拖鞋全部掉落垃圾桶去，我都仲未反應過來，啊，跟住咧佢就話你收唔收啊咁樣，啊，佢話你收唔收啊咁樣，我見到佢將我啲鞋掉落垃圾桶咧，我就即刻指住佢嚟鬧，我話你執唔執？如果你唔執咧，我就一拖鞋揈過去，佢唔執。係啊，佢唔執喎，你知唔知啊？跟住咧，我就攞住對拖鞋，一路追住佢。啊，我話你執唔執？啊，我話你唔執咧，你就報嗰個無紙叔叔。我咁樣講啊嘛。係啊，你好傾啲，自不然人哋又會配合噶嘛？你話係咪？成條馬路嘅人都睇住我啊！嗰陣時賽兩龍啊，花都兩龍啊。都話有時候好狼狽㗎，公子哥。我講咗，哎呀，咁你冇可能話冇，你冇可能話攞住我啲嘢掉咗㗎，公子哥。佢冇執，係另外一個人幫我執嘅，係另一個佢嘅同事幫我執起身嘅，幫我丟咗幾十對鞋落個垃圾桶去，我都仲未反應過來。你哋就最驚我咁樣嘅，哎冇撞到醫。阿老細，你睇我都唔知幾溫和啊，公子哥，係嘛？人都係咁，你對我好，我自不然會對你好噶。你話係咪？佢來到我面前，我都未反應過來，佢就將我啲所有嘅嘢抌咗。佢嘅同事幫我執噶，我攞住個拖鞋跟住佢。跟住咧，我就抌佢啊嘛，我抌佢照喺佢身上嗰度抌佢啊嘛。講真啦，女人愛起身嗰時係好惡㗎，你唔好以為你男人根本就唔夠女人嘅，唔夠女人女。我老實同你講，你唔好以為男人佢雖然大隻，啊，女人愛起身嗰陣時啊，自我保護嗰陣時啊，你以為啊？你話係咪啊？唔係。太過串，只可以講話佢太過串。你話係咪？唔係話個個都咁好傾㗎，公子哥。臨取車費你過來，開摩托車上個花都啊，小香菇。開摩托車上個花都做咩啊？打住佢！係啊，你以為女人就好好恰㗎？你以為啊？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阿公子哥，你話係咪先？你又溫柔，我又未見過你，你講溫柔就溫柔噶啦。我仲溫柔啊，公子哥，係咪啊？你睇睇我都唔知幾溫柔。我發覺你班閪佬啊，吹水啊，個個都咁閪叻個。而家都係文明噶啦，公子哥冇以前咁樣噶啦，而家比以前文明呢樣咧就確實係以前啊，唔係佢追我就我追佢個，係啊，我同你講喎，老老實實喎，我呢個人咧就直腸直肚，係咁樣就係咁樣，我呢個人散唔到溫柔出來噶，我呢個人唔會溫柔噶，總之咧你對我好，我又可以雙倍俾翻你，就係咁啦。咁你唔撩我，我又點會惡啊？就係咁啦，係咪？調轉頭，妹妹。我嗰陣時啊，兩龍係花都最大嘅市場啊！我追住嗰個369啊，你以為啊？追住個369，成條街嗰啲人都圍住我哋啊！
嗰陣時已經剎咗車剎咗路啦。佢個同事如果唔係兩個同事追住我，我追住佢，跟住另一個咧佢就話：哎靚女，我幫你執，我幫你執咁樣。另外一個人幫我執起身，佢幫我執起身，我乜事都冇。呢度，鐵膠膠嘅妹。咁啊，肯定㗎，邊個都有脾氣個，邊個都係咁㗎，邊個都有脾氣。咁我哋都係揾兩餐㗎，係咪？嚟。返嚟，好正常啊！呢啲都好正常啊，公子哥，係嘛？有啲人呢，佢以為佢係369呢，就好似好巴閉咁嘅，真㗎，佢以為佢好巴閉咁嘅。有啲人你知唔知？佢直情就，有啲人佢直情就點講呢？有啲人佢好貪㗎，嗰啲369。你以為啊？我試過，亦都有試過喺嗰度邊度啊？好似喺邊個市場啊？好似喺白雲區，就唔知喺邊個市場嘅。叫我買嘢俾佢食。買嘢俾佢食都係小事喎，買嘢飲嘢食嘢你食唔到幾多係咪？嗰啲都係小事。我喺嗰度賣煲湯料，執我啲煲湯料，一執就幾嚿水。呢個東東佢都冇俾過，我就火滾喎。真㗎，乜人都有個。乜嘢東東？中國電信。嗱，坐上嚟。係啊，應該係喺白雲區。嗰啲符乜嘢？符乜嘢？佢唔係正牌噶嘛，嗰啲369啊，唔係正牌嗰啲啊，係佢嗰啲村出來幫手嗰啲啊，有一種啊，你知唔知？佢就專打埋嗰啲咁嘅廣告，佢就同你講，佢同你講話要乜嘢咯，想掠啊嘛，想掠嘢啊嘛，踩咧你踩咧嗱，開佢個頭，開翻部車，有咩嘢都好啊，我有咩都好啫，都係我好。我知道啊，佢就係嗰種啊，佢叫我請佢食嘢，冇問題啊。我買咗嗰啲紅牛俾佢飲啊，係咪？跟住咧佢就話，我坐喺呢嗰度執啲嘢啦，咁樣嗬。我話得冇問題。哎呀，我點鬼知道佢執嘢執咗一大包咁多，執大包嗰啲咁多咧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我平啲俾你啦，咁樣講嗬。佢就話我買嘢都要俾錢㗎，咁樣。我話我老豆都要俾錢。跟住佢個面色就好難睇咯，嚟過嚟呢度，我實話實講嘅喎，公子哥老實講喎，係喎實話實講嘅喎。姐姐厲害啊！嗱，哟，夠堅啊！我吞起來。有㗎，乜嘢人都有㗎，就係睇下你識唔識，睇你識唔識貪字咁講㗎。哎呀！真㗎，我哋都一樣，我哋喺出邊市場擺攤嘅更加一樣，乜嘢都知道㗎，係㗎。去嗰度，我部車就喺嗰度啊。去嗰部拉翻我部摩托車啊，一陣間俾人哋檢走咗啊。係啊，總之咧，人佢就有好多種嘅。一樣米咧養100種人個，好又有，唔好又有，係咪啊？
始終都係良好市民多㗎。你朋友咁多係咪啊？七星哥嚇咁好啊！七星哥跌到啊，妹妹嗱，過嚟呢度，唔好去嗰度，嗰度跌到你啊！我個車車喺嗰度啊！嗱，我個車車喺嗰度，係快啲搬翻我部車車喎，俾人搬走晒㗎啦！多謝晒啦，七星哥，多謝晒，呢呢小亮，多謝晒，生意興隆。生意興隆啊！祝大家都身體健康，祝你哋個個都身體健康。好熱啊！今日好熱啊！落雨，狂風暴雨之前呢，就肯定係好熱㗎啦。冇辦法啊，係咁個天氣㗎啦。點個關注喎，你哋未點關注就點個關注喎。阿公子哥，你仲唔使煮飯咩你啊吓？你仲唔煮飯？你仲諗乜嘢啊？啊，今朝早賣咗啊，小不點。你個皇帝咧吓，公子哥。啊，小不點，我今朝早已經開咗檔啦，我晏晝就唔擺㗎，晏晝賣唔到乜嘢東東㗎，賣唔到錢㗎晏晝。哦，佢住宿㗎吓？係喎，你嗰個住宿喎。咁咪好咯，自由自在啦。阿老細，啊呢啲咁嘅休閒日子喺邊度揾啊？要唔要交學費㗎？要唔要交㗎？初二咁都要煲啲湯攞過去俾佢飲㗎，要交伙食費係咪啊？難怪你咁自由自在啦！過來正果啊！聽日都唔係正果墟，去正果做乜鬼啊？小不點都唔係正果墟，正果都冇位置擺啊！冇位置擺啊！正果伙食費同埋住宿費都唔係好貴嘅。讀大學啦，讀大學咧就要貴啲啦。呀，小香菇犀利喎，小香菇！我嗰陣時高價讀㗎，公子哥，高價㗎，讀增城中學啊。點講咧？學校咧就好，問題咧佢自己讀書唔係好掂水，冇用啊！佢讀書跟唔上㗎，壓力好大㗎，讀增城中學。壓力太大啦，讀書嘅壓力大啊！人哋個個讀書都好叻，個個都考去過。嗱，你嗰個讀書應該都可以係咪啊？你嘅應該唔會係嘛？我嗰個讀書成績好差㗎。佢幫你洗少啲啊嘛，老細。我個親哥哥，阿親哥哥。點講啦？真係家下啲細路哥，嗰啲00後真係唔知點講，寫喺大本真係差唔多㗎咋？你以為啊？
冇咩分別㗎。你10幾歲做老豆，我10幾歲都係做阿媽，有咩分別啊？差唔到幾多。冇辦法㗎咯，睇路睇路，掉頭掉頭，妹妹掉頭。我比你好，阿老細，我呢個食緊奶粉㗎，你同我講我比你好，唉，真係。你話細嗰陣時啊，我同你冇分別。如果我老豆老母喺身邊睇住㗎，我使乜10幾歲嫁增成佬啊？你真係開玩笑。我有老豆老母喺身邊嘅，我10幾歲去揾得增成佬，有乜可能？我又係咁，我細妹又係咁，同你冇分別。我哋以前都係留守兒童。嚟，乜嘢東東啊，大奶？啊560，我外家喺邊度啊？我外家喺羅定啊。我嫁咗增成佬偷笑啊，增成佬氹我噶。啊羅定啊，羅定啊，有冇去過羅定啊？你哋？阿親哥哥，你冇飛嚟飛去先得㗎，快幫我着個燈牌啊，親哥哥。咁又冇試過，冇試過。但係我同你講，點講呢？去垃圾桶摷嘢食，我又試過。以前細個嗰陣時喎，以前細個嗰陣時啊，冇話咁誇張，3日3夜未食過嘢就未試過。阿老細咩行性感路線啊？呃你阿姨，我幾時都冇呃，你都冇好似我咁，你啊梗係覺得呃㗎啦。你以為啊？唔係話餓到不得了，講唔出。總之呢，就以前去垃圾桶摷嘢食呢，係因為點講呢？嗱，我講一樣嘢俾你哋聽。嗰陣時去垃圾桶摷嘢食係因為乜嘢東東嘅？應該係人哋食唔完掉咗去垃圾桶，去撿人哋嘅食。你知唔知？我講一樣嘢俾你哋聽，講出嚟可能你哋都喺西門口唔跟你啊！你嘅閪佬560啊！你見到我都掉頭走，你仲講話我唔跟你？唉，點解你咁？你係增城㗎，公子哥，你又同我講你增城㗎，你仲有我哋羅定咁窮？我話俾你聽，我曾經試過我隔離屋企有個阿姨同埋阿叔去食燒酒，打包返來。食燒酒打包返來，嗰啲雞肉、鴨肉、鵝肉嗰啲好多餸嘅，用個膠袋裝住，一大包咁多。喺我哋羅定嚟講呢，就叫做口水菜。嗰陣時我哋好肚餓，真係好肚餓。跟住呢，佢就攞俾我媽，我媽呢就叫我哋食。跟住我媽呢就諗下呢就冇俾我哋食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嗰兩個阿姨阿叔喺度鉗咁樣咳嘅，我媽呢就叫我丟落去垃圾桶，丟去嗰度餵豬。你知唔知啊？叫我倒去餵豬，我都已經倒落咗個豬哨嗰度啊！倒咗去豬哨嗰度呢，我都用個手拿起身放喺嘴嗰度聞一聞。你話信唔信啊？你70後都未餓過你啊梗係啦，你啊70後未餓過，屋企有米啊點會餓過啊？60後你都冇餓過添，你話係咪？
係㗎，我倒咗已經倒咗落垃圾桶㗎啦，我都係撿起身聞一聞，真係嗰陣時太肚餓啦，真係太肚餓啦。我曾成佬佢都係70後啊，我話你聽，曾成佬佢從來都冇插過田，從來都冇割過禾，你以為啊？嗱妹，你個520啊，你話幫我着個燈牌，你個閪佬等咗你幾日，連燈牌個影都睇唔到，去邊度嗱？嗱，你上來你好命嘅咧，你就話你70後冇捱過苦啊！你就真係開玩笑，你真係。跌膠嘅老細嗱，跌價，咁咪咯，所以咪話你好命咯，你好命你就真係冇捱過苦。跌膠阿妹，去就嗱跌啦吓！快啲俾心心我，唔使俾香蕉我食，俾心心我，幫我做數據得噶咯，一人掉幾個心心，啊掉幾個心心做數據啊！嗱你喺度啦嗱。屋企做生意啊，點一樣啊，老細掉頭啦，冇去啦，黑掹掹到啦，嗰度黑掹掹到啦，多謝晒560，多謝晒你，身體健康，祝大家都身體健康，係嘛？都冇香蕉咁貴，係咪啊？560香蕉喐親都要幾蚊雞斤啊，係嘛？玫瑰花先1毫子一朵噶，係咪？多謝晒。掉頭啦，老細快啲掉頭啦，嗰度打雷噶啦，打雷噶，我哋要翻屋企咯。多謝晒啦，560。嗱，你睇睇嘛，又坐度哭啦。嗱，我坐喺度嗱，坐喺爛呢部車啊嗱，多謝晒大老細。嗱。佢要我坐喺嗰部爛車度，等下坐喺爛嗰部車又有得哭噶啦。多謝晒560，身體健康啦。你60後食番薯有得你食都偷笑啦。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食咩啊？食雷公根噶咋？食乜嘢？你以為啊？出去食個快餐噶吓，老細得閒連飯都唔煮噶，快餐有咩好食啊？啊，上來增城，等我來煮。我們可以去旁邊這裡。出去買豬肉係咪啊？哦，咁樣噶，阿老細跌咗去沙地嗰度，好正常啊！你唔係話你屋企好富有嘅咩？啊，大麗，快啲幫我着燈牌喎！你個閪佬啊，又講你個70後，又話幾有米，有米就幫我着燈牌，着個燈牌1毫子，你快啲幫我做個數據先講喎，係嘛？出去食都有報銷。啊！我哋冇噶，我哋係食自己嘅公子哥。嗱，你睇下我呢個蝕本貨，乜嘢東東啊，黃建雄。嗱，你又坐到爛哭啦！阿大奶，阿老細叫你幫我着個燈牌咧，你同我講窮佬，你個隻發瘟。一個人食係好難噶，係好難煮噶，冇咁難哭先得噶，大麗咁點得噶？係咪啊？要支持下先得噶，係咪？
快啲翻去揾翻我嗰部車車，我部電雞嗱，一陣間人哋拖走咗我部電雞嘅喎，好唔好啊？你睇下你係嘛？可以我哋去開翻我部車車來啊，知唔知？我部車車呢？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，你知唔知出街啊搭車5毫子？係啊，搭車5毫子，我哋都唔捨得搭車，慳翻個5毫子，出到去羅定買牛雜食。以前成日都諗住啊羅定啲嘢好食，其實呢就都係呃細蚊仔噶。你想去邊度？即刻來珠江新城食飯，堅定流啊！520、560，我氹得我咁開心喎。我哋呢度同地鐵好近喎，幫別人揾。哦，咁樣係咪啊？唉，老細，你睇我唔係話唔想做大冚姐啊，我要湊住呢個嘢㗎，你知道嘛？嗱，我要湊住呢個嘢，你叫我點樣做大冚姐啊？係咁樣。560，但係我做大冚姐，你記得來喎，你知道嘛？我整翻個，幫你喬翻個，首先幫你喬翻個羅定個寬碼先。講你哋係咁講啫，我上一排得閒嗰陣時，叫你哋啲閪佬連線，你哋個個都冇膽嘅，都驚我哋食咗你咁樣。哦，公子哥，你忙啦，公子哥，我都準備落播啦，準備落播啦。係啊，準備落播啦，未點關注嘅記得點個關注喎，呢度啊，點個關注。阿大姐，多謝晒啦，大姐，嚟過嚟。560，人家560佢都冇做主播，560佢邊度揾我啫？560啊，佢係叫我560係佢叫我幫佢翻去羅定叫一個，你冇喺度嗱，我哋掉頭喺度掉頭，走啦掉頭啦，嗰度有老虎噶，我哋走啦，多謝晒羅仔啊，多謝晒，後邊有人釣魚，有好多人釣魚噶，事實又係啊。係啊，有好多人釣魚噶。你想點樣嗱？咁樣拉你嗱。哎呀，邊度有老虎？動物公園就有老虎噶啦。嗱，踩，出嚟踩啊！動物公園咪有咯。今日係咪食狗大鬼啊？今晚560食狗大鬼，我就過去噶咯。冇狗大鬼食我就唔去噶咯。釣魚佬有好多釣魚佬噶呢度。我要過去560嗰度。各自安好，佢都唔會離開我視線噶。諗多咗啦你，各自安好。唔去560而家。而家咁個天氣去動物公園，唔想去啊！嗰啲動物公園嗰啲動物都瞓覺噶，好多年都未去過動物公園啦。而家平時間擺攤都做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係啊，擺攤都做到阿媽都唔認得，點去動物公園啊？得嚟去游泳池啊，唔好去，而家都唔係游泳嘅時候係嘛？大頭山。嗱呢度啊，呢度着燈牌噶，知道嘛？呢度啊，
黃心呢度點入去就有個燈牌，好貴個珠江椰油560，我哋村嗰度搭船先係5毫紙，珠江椰油捉親都要嚿幾兩嚿水幾嚿水。啊？夏天咁咪點啊？過2日都冷啦，夏天未點關注就點個關注喎，準備落播咯，我都返去煮飯，快嚟，嚟。放咗學啦，乜點數啦？落播啦，落播啦，落播啦！各位560落播啦，560。阿大姐落播啦！各位兄弟姐妹，你又食咗飯啦？你咁早食飯，我飯都未煮，我都唔想食，冇咩胃口啊！係啊，冇想食啊！7點半到廣州要1個鐘㗎，搭地鐵要㗎，要到天河嗰度成個鐘㗎，560。小王子，多謝晒啊，小王子。我去揾560。啊560都冇焗頭，你又叫我去揾560，揾你唔得啊？揾你得唔得啊？你個黃建雄啊，你個西人黃建雄係咪？返來南站等我來啊！我就唔去揾你喎，燈牌都唔幫我着，仲話去揾你。多謝晒你嘅親吻，560，身體健康，祝大家都身體健康。係啊，得閒就幫我點讚啦。其實我3點鐘先食飯㗎。560邊個都中意㗎啦，啊！你以為係個個都係咁㗎啦？係女人佢都中意560啊！你快幫我着燈牌啊！你個聲黃建雄啊！冇拍做咩啊？9點食飯，拜拜係咪啊？多謝晒啊560，身體健康吓，祝大家都身體健康。我都差唔多返去咯。我呢個細嘅唔肯走啊！我去揾560係咪啊？等緊啊560，你喺天河等緊我啊！7點半到，啊你等緊我，開定茶位等我啊！有得請食飯就梗係肯定去噶啦，你話係咪？你話係咪咯？啊大頭山，快啲着燈牌，快啲着燈牌！啊！咁樣人家話請我食飯，唔通我唔去咩？啊靚仔請食飯，我梗係去噶。你請我都去啦。呢啲係老實，知唔知道？係啊，有人請食飯唔幸福咩？我覺得好幸福喎。咁你呢？
你刷抖音係為咗乜嘢啊？哇！哇560你個閪佬啊！老實人，知唔知道啊？你打錯字咯，你個姐姐話老實人。人哋冇你咁戇啊，知唔知啊？黃建雄，邊有你咁戇啊？乜嘢夏威夷果啊？你話我早上賣嗰啲夏威夷果啊？乜嘢啊？冇爬來去爬去做乜嘢？你睇下我嗰隻馬騮，唉，好係調皮個呢個馬騮。我嗰啲啊，人參果啊，阿自由騎士嗰啲啊叫做人參果啊。佢開定茶位，我肯定過去㗎。佢而家過來接緊我啊！你冇使操心啦，560而家過來接我，冇使你唔使你同我操心個，知冇知啊？嗱，睇下呢個馬騮十分之調皮，唔肯走啊！我呢隻係啊，唔肯走先頭痛啊！馬騮係邊個啊？嗱，馬騮就係馬騮咯。嗱，呢個咪馬騮咯。馬騮係邊個啊？你話邊個啊？馬騮就monkey咯，係咪啊？嗱，小心啲喎，老細跌到啊！快開翻部車車去，開翻部車車。哇，係你㗎，係你嘅咧就快啲買奶粉喎你，奶粉又食晒㗎咯，560係嘛？奶粉又要到位㗎喎。多謝晒，多謝晒你哋嘅心心啊！要噶，肯定要噶啦！哎喲，冇過來，冇過來，唔可以過嚟個，阿老細，嗱，要係咪啊？阿雲秋都話要嘅係咪啊？你話係你嘅咧，就記得要俾奶粉咯，奶粉就食晒噶啦。快遞馬上到啦，係嘛？你又氹得我咁開心啦！快遞馬上到啦，因為仲唔到咧，佢今晚都冇得食噶啦，食粥水噶啦。俾粥水佢飲㗎咯，係啊，粥水都冇得飲㗎咯。嗱，呢度啊，知唔知啊？點個關注啊，各位，點個關注，着個燈牌，知唔知啊？我準備落播㗎咯。你以為佢冇實力啊？560佢就真係好到好有食喎，你我咧我就唔放心喎。如果係你咧，我就半夜都會走佬喎。阿黃建雄，560太老實啦。咁你又講錯咗咯，560唔老實㗎喎。邊個啊？一切隨緣。會走佬啊！如果跟咗你唔半夜都走佬啊！我冇閨蜜啊，冇閨蜜啊，邊度得來個閨蜜？落播啦，落播啦，我落播啦，各位70後老實係咪啊？
家報道。 560好多個契家婆噶，你話560老實，你啊真係開玩笑。下來，你有幾多個啊？560你自己老實講我。你這個話說的真的是。可以的，這對差不多有。來，哇，你唔同你哋講啦，翻去煮飯啦，560。阿七星哥落播啦，各位。 6分，現在直播間嘅兄弟姐妹落播啦，聽日見啦，聽日見啦，聽日見啦，560。